唉，唔好意思，其實我拍咗噶，但係好可惜，變真力機佢話咩要成嚿嘢再開過，所以我嗰段片冇咗啦。我要用呢條片嚟拍過啦。係啦，講咁講嗰啲嘢俾你知啊，講翻啱啱我講嗰堆嘢出嚟啦，就係你哋如果有人有咩拍片工具可以介紹下咧，就介紹我，最好就唔好俾錢嘅，唔使俾錢啊。喉嚨唔舒服啦，同埋我同埋呢個，如果你識註冊嘅話，可以嚟我 RC 嗰度話俾我知啦。喂喂，冇力，係啦，哇，夠嚟咩料？咁嘅，係我撈唔到定咩啊？南瓜，南瓜，南瓜，係啦，係我撈唔到定咩？係好無聊唔玩啊！哎呀，做咩走咗咧我？係啦，我係買刮新手啦，好渣嘅啫我。蝙蝠啊，你哋見唔見到啊？唉，咁多嚟用啲先。為咗隻蛋嘥咗幾嚿嚟，真係少會啊！會係好重要㗎啦。係第一集係咁㗎啦，其實都唔算第一集嘅，係唔知啊，算啦。有得屌，哇！好在啫，好在啦，差啲跌咗落街啦就。開玩嘢啫，係梅。一開頭係好需要梅嘅，最後得個3粒。好攰啊！係啦，大家如果鍾意我啲片就 like 啦，dislike 嘅話我都唔介意。
家仔都係個新人，雖然唔係幾識拍片啊。你 dislike，但係可唔可以講法？但係可以嘅話，可唔可以講埋啲意見呢？唔該啦。喂，點算啊？拎返啲嘢喎。點算？應該係嗰邊。係啊，係啦，喺呢邊。我真係開始冇耐嘢。係啦，我呢個拍片工具就要錄到10分鐘啦。唔係我停㗎啦，佢自己會停嘅。哎呀，頂你個肺！係搵到啦。喂，我啲嘢呢？我啱啱其實貪咩然之後跳咗落嚟咧。我自己跳返落嚟。哇死我！哇，咁我唔死都想殺啊！死咗啦！左頭左勢。係最終係點就係，哎呀我話叫，開又會咁遠嘅。你執好啲嘢先。仲有呢個少少傷風，唉，好唔掂，係唔舒服嗰個唔掂，唔係淨係瓜嗰個唔掂，係撞。唉，得啦，你阿媽你好唔好？喂，做咩？喂，你有啲咁苦碌。頂你！而家係凌晨3點幾啦。唉，喂，我唔要跌返落去。係啦，就瞓啦我都。係強迫地先瞓着，係強迫地咯。唉，係啦，拍埋呢條片就瞓嘅。係喎，咁我哋喺邊度瞓呢？我就習慣咗近海嘅，你哋呢？